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阿強拍片，我係阿強啊。依家呢，我就身處於大圍嘅美林村啊。咁呢，除咗呢度嘅居民之外呢，我諗一般人呢都可能未嚟過呢條村嘅。咁美林村係一條老牌屋村啦。咁呢，以我所知係1981年入伙啊，到而家已經有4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咁啦，其實見到佢哋啲建築啊，設計都比較特別啲嘅。咁全條村咧分為有4座嘅喎。咁咧前邊呢一座就係美豐樓 B 座，而且呢條村啊，周圍啲綠化咧都做得好多嘅。咁啊喺村口位置就設有兒童嘅遊樂設施啦。咁咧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啦，啲家長咧都會帶小朋友落嚟呢邊玩嘅。隔離呢邊咧，仲有個籃球場啊！咁啊，呢邊有一個籃球場啦。咁行入去咧，會有一座嘅體育館嘅。村口位置咧，呢棵啊大榕樹啦，睇下幾大棵。咁喺榕樹底下咧，就設有好多呢啲凳嘅，俾啲老友記啊咁喺度坐下，吹下風啊。喺榕樹底下啊，咁啊傾下偈啊，都幾舒服噶喎。咁喺榕樹底下咧，都陰陰涼涼咁啦，有啲風吹埋嚟咧。哇，講真，坐喺度傾下偈都幾舒服嘅。美豐樓呢邊望埋去就見到陳克勤啊，立法會議員啊。咁立法會議員辦事處就喺呢個位啦。陳克勤。其實呢條村咧只有4座嘅啫，但係咧空間都係好夠嘅。咁就周圍都種滿晒樹木啦，見到一路都種滿晒樹嘅。係啊，呢度嘅園林設計咧都幾特別嘅。咁啊，設有呢啲好似啲類似嗰啲藝術裝置啊。咁咧我就咁睇咧，就好似一個個嘅石屎大嘅三文治形狀啊。而我自己咧都比較少過嚟呢邊嘅。咁咧因為我除咗做嘢咧。如果做嘢咧，經過呢邊咧，就會行入嚟，可能去美林商場食下嘢咁咯。前面呢度咧就係美林商場啊。咁咧商場都有幾層高啦。咁一間就會行入去睇下嘅。咁啊睇下裏邊有啲咩啦。咁首先就行下外圍先啦。咁咧見到呢度有多層停車場啦。咁外面都有啲鋪頭嘅。見到啊，整個美林村空間都係幾大下啦，幾闊落啦，咁喺度行街啊，散下步、吹下風都舒服嘅。咁而且咧，周圍都設有啲凳啊，俾街坊坐啊。外圍位置就設有一間叫榮興辦館士多啊。咁咧見到佢有好多酒類嘅產品出售喎，見到好多啲威士忌嗰啲啊。又係辦館，又叫做士多。咁通常咧喺士多買嘢都會平啲嘅。咁例如我見到啲紙包飲品10蚊有6包啦，其實都幾抵嘅。咁咧1.5公升嘅水只需要6蚊嘅啫。咁呢啲喺七仔買唔到啊，七仔可能要10蚊啊、12蚊咁先買到啊。咁咧有一間美景牛雜粉麵啦。咁見到有下午茶優惠嘅餐嘅，仲送熱飲添。咁見到佢哋啲粉麵咧都係37蚊起啦，有啲39蚊啦。咁4寶就紫菜4寶就47蚊啦。唔算特別平啊。但係啊，呢啲咁嘅粉麵檔咧都係好受街坊歡迎嘅。我經常咧都會喺我屋村樓下食牛腩粉啊、雲吞麵嗰啲嘅，我都幾中意嘅。哦，原來呢度就係美林街市嘅入口嚟嘅喎，喺多層停車場樓下個街市係。咁啊，見到一間西餅店啦，咁啊叫做澳沙喎，澳沙西餅店，睇下先。見到有老婆餅啦，老婆餅就6個半啦，雞仔餅就斷磅計嘅33蚊半磅啊，合桃酥就6蚊啦。跟住有啲肉鬆雜卷啦，22蚊啦，芝士蛋糕啦，都係20零蚊嘅啫。喺屋村裏邊咧，通常咧總會有一間麵包鋪嘅。美林村交通都算方便啦，村裏面設有的士站啦、
同埋巴士站啦。眼前少少啊，仲設有3個嘅冬菇亭啊。咁咧呢啲冬菇亭咧好多村都有噶啦，我條村都有嘅。第一間咧就係川粵菜館啊，即係四川菜同埋粵菜啦。咁咧中意食辣嘅街坊咧，咁咧都啱晒喎。如果中意食辣食川菜嘅街坊就可以嚟呢度喎。有酸菜魚啊，廣東菜有咕嚕肉啊咁嗰啲啦。咁街坊嚟呢邊咧整翻個小炒食都唔錯啊。另一個冬菇亭就叫做大飯堂喎。咁咧就係一般嘅港式茶餐廳啦。最後一間叫米子燒肉家，似係執咗笠喎，呢度做唔住喎。咁可能呢啲烤肉咧都唔係好受街坊歡迎啊。喺美豐樓下面咧就設有一間披薩克啦，裏面咧有外賣有堂食嘅。咁睇下佢哋啲餐，咁啊見到佢有啲一人餐啦，同埋有唔同嘅披薩選擇啦，裏面咧有啲座位啦。啱啱我哋就行完外圍，外面咧我哋睇過有啲咩餐廳啦。咁啊而家就行翻嚟美林街市呢邊啦，咁啊入去睇下裏面咩環境先。咁咧，外面又有菜檔啦，買菜嘅地方啦。咁咧，唔同種類嘅菜啦，有啲乾貨啦，上海葉喎，係咪包種啊？呢啲有啲菜乾啊、藥材啊、枝竹嗰啲啦，有啲乾貨店啦。咁有啲賣呢啲唔知咩嚟嘅喎，見到有啲糕點喎。睇下先，仲有啲電器工程啦、衣紙鋪啦都有嘅。咁啊，臘腸啊、鹹魚啊、魷魚啊、蝦米啊、白飯魚啊、梅菜啊、皮蛋、鹹蛋啊、鴨蛋啊、雞蛋啊。其實咧見到都係幾多吉鋪嘅喎，見到好多都冇人租喎。咁而家4點鐘冇理由未開㗎，全部都係朝租嘅。咁咧呢邊咧有啦，多吉鋪嘅。估唔到有呢個淘寶自取點啊！咁啊買淘寶嘅呢度攞件都方便喎嚇。咁啊前邊有啲賣乾貨嘅鋪頭啦，有呢啲發菜啊、花膠嗰啲啦。咁啊有啲開鎖裝鎖嘅鋪頭啦，配鎖匙啊。咁啊有啲賣衫嘅鋪頭啦。幾多樣啊？咁裏邊有一間佳寶食品超市啦，咁都係好受歡迎啦。佳寶啦，咁咧我平時都好中意行嘅。咁啊買餸嘅時候咧，裏邊有肉啊、有菜、有水果啊、糧油雜貨都有嘅，而且咧價錢都係幾抵嘅。咁咧好多街坊咧一條龍都喺度買嘅，買水果啊。前面有豬肉啦，裏邊有啲乾貨啊、杯麵啊、飲品啊咁嗰啲啦，有啲雪藏嘅雞翼啊、豬扒嗰啲肉類啦。啱啱行完美林街市，而家行下美林商場啊，就係前面呢度啊。喺商場外圍位置咧，就見到一間萬寧啦。咁啊，萬寧大家都好熟啦，今日就冇做活動喎。咁咧，亦都設有啲快剪啦，即係剪頭髮啊。咁咧，時光倒流價60蚊啊，長者小童就平幾蚊，56蚊。咁入到嚟商場位置咧，好多鋪頭嘅，鋪頭都開晒㗎，冇乜吉鋪咯。樓下嗰層啊，有一間好賺啦，買乾貨啦，咁啊有花膠啊、人參啊、鮑魚啊嗰啲啊。行前少少咧有一間時裝店啦，裏邊就暫時冇客啦，冇客到啦。咁咧有間藥房啦，藥房有啲藥材啦，同埋一啲乾貨海味啦。咁咧通常藥房買嗰啲生活用品都平啲嘅，咁例如呢啲廁紙啦、卷裝嘅廁紙啦，同埋啲罐頭啦。超市啦，惠康超市啦，好多貨擺喺門口喎。咁咧有間超市都方便到啲街坊啊。地下位置仲有啲咩咧？前面咧就係大家樂啦，我平時都中意食佢哋嗰啲一哥豬扒飯啦。美林商場除咗地下之外咧，下面呢度惠康啦，仲有2樓嘅同埋3樓位置。嗱，整個2樓樓層嘅環境啦，都 OK，都有啲冷氣嘅。
都感受到啲冷氣存在㗎，唔係冇冷氣嗰隻㗎。有間陽光體育用品店啦，買波鞋啦、袋啦，同埋一啲戶外用品啦。有間叫味之誘惑嘅賣零食嘅店鋪啊，見到佢哋嘅面積都算大喎，貨品種類都幾多下㗎，全部都係零食啦，同埋有啲乾果啦，見到華妹嗰啲啊。仲有前面呢度，前邊係咩啊？阿信屋759啊，759成日都有折頭㗎，依家做緊77折喎，會員77折喎，依家做緊。仲有呢間叫 Free Sport 買波鞋嘅，買波鞋啊、背囊啊，或者啲勞工鞋嗰啲都有嘅。有時買啲衫都幾平嘅，見到佢啲 T 恤咧，有啲都係幾十蚊一件嘅啫。淡仔雲南米線啦，唔知大家中意食淡仔雲南米線定係三哥咧？淡仔三哥咧，不如喺下面評論區話我知啊！睇下大家中意食三哥啊，定係淡仔啊？前邊呢度薩莉亞啦，薩莉亞我平時都會間唔中幫襯下嘅，因為咧我覺得佢哋啲餐都幾平嘅。咁啊，薄餅都係講緊係30蚊，意粉都係30蚊，30幾蚊啊，都抵食嘅其實。咁啊，前面呢間哇，顏色黃色咁 sharp 醒嘅，係韓國餐廳嚟嘅喎。可能啲街坊中意啊，咁啊有啲韓國炸雞啊、石頭鍋飯啊、烤肉嗰啲啊。見到裏面有間郵局嘅，有郵局都好正常啦，屋村。咁啊，夾公仔機，依家好多地方都多咗好多呢啲夾公仔機啊！係咪揾到食咧？呢啲夾公仔機。有間康善堂啦，可以睇中醫嘅。除咗睇西醫之外，我街坊亦都可以睇中醫啦。見到有可以睇骨傷啊、婦科啊、皮膚啊，都可以睇嘅。櫃員機咧就有中銀啦，同埋匯豐啊。呢間叫醫飛喎，好似賣啲健康療程嗰啲產品嚟喎，呢啲係嘛？坐喺度照燈喎，係咪？促進血液循環。仲有麥當勞街坊最愛啊！咁咧屋村裏邊有間麥當勞就啱晒啦，唔知係咪24小時嘅咧呢間？咁如果美林村嘅居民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原來3樓位置咧都有一間剪頭髮嘅喎，快剪啊，又係60蚊啦，普遍都係60蚊啦。仲有呢啲買淘寶嗰啲自提櫃啊，咁咧喺商場裏邊就有自提櫃啦。行埋上嚟3樓啦，最後一層啦，咁啊睇下有啲咩先。哦，呢度一間海鮮酒樓，就係前面呢度啊，叫海港啊。咁可以食晚飯啦，飲茶啦，咁啊海鮮酒家啦，可能食啲龍蝦啊，龍蝦堂食298一斤，貴唔貴咧？咁見到佢哋嗰啲阿拉斯加長腳蟹就賣緊298蚊斤喎。有啲燒味啦，裏面嘅環境。3樓位置就有一間中醫診所啦，叫做建福堂啊。中醫診所，咦？咁呢個商場都有2間中醫診所喎，咁樣。可能街坊中意睇中醫多啲哦。3樓位置有賣電器嘅鋪頭啦，見到有雪櫃啊、洗衣機啊、電熱水爐啊、冷氣嗰啲啦。咁咧有啲燈啦，有一間菜鳥啦，咁可以自提點啦，買淘寶嗰啲啦。如果買淘寶就可以過嚟商場呢邊攞貨啦、取件啦。隔離咧行到最入就係日本城啊！依家做緊咩啊？買滿68蚊送20喎，68蚊送20咪即係，如果嗰件貨68蚊就變咗48蚊。日本城冇啦，但係呢間日本城都算大間啊 ，OK 喎。好，啱啱就行完美林商場啦，咁咧簡單喺美林村度兜咗一個圈啦，咁基本上我覺得大部分嘅鋪頭咧，咁我都有行過噶啦，咁當然行唔晒啦。咁兜咗一個圈，帶大家行咗
美林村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呢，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我呢條片啦。同埋如果美林村嘅觀眾呢，如果住喺美林村嘅觀眾呢，睇完條片覺得有咩意見嘅，可以喺評論區度留言話我知啊。咁好啦，今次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